20號，之後我1點半就要去澳門機場啦。而家係1點11分，但我仲喺度過緊橋。靚唔靚仔啊？而家乜 Q 都遮住晒個靚仔啊！我哋而家喺澳門機場入邊嘅新點心。之後咧，我本身以為咧機場邊啲嘢咧都係超級無敵貴啦，但係好似又還好喎，數咗下，一個餐好似60-70蚊左右。然之後啱啱過安檢，我直接將一個未開過嘅菲林掉咗去 X 光機入邊，但係佢哋話唔緊要，我就算啦，唔係我，因為今次去旅行我用嘅係上個星期先出嘅 Pocket 4。我唔知同 Free 有咩區別啦，但係如果冇咩區別嘅話咧，我就考慮下有冇趁3降價嗰陣買一部3翻屋企。好啦，我哋要走啦，上機啦，京大興。而家係呢個就嚟5點，食飯咯。我要收翻我對中國南方航空飛機餐好好食嘅一個評價。點解呢？佢嘅餐點入邊咧係竟然有菠蘿，非常之主觀，但係就係唔可以禁果，地獄嘅水果。控咗6度嘅區別係乜嘢？感受下6度溫差嘅其實啱啱搭嗰架飛機咧，我唔知係落大雨啊，定係好大風，一直有震緊，真係好似搭大包仲震。阿哥哥啊，你將你之前呢幾日通訊必要嘅工具咁重要嘅嘢，你竟然係咁樣攞張膠紙去封印佢咁樣，好咁多，我哋夜晚飯竟然可以食到西餐啊！國際美食。唔好意思，想問下呢個係漢堡定係 pizza？ 手掌咁啊 ！Room tour。唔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打擾啦。哇，好閪大啊！靠嗰邊，好撚大。好大啊！我哋間房超撚大，佢哋間房係普通嘅咯。而家有一件好危急嘅一件事就係咧，我哋啱發覺咧，好似唔係間間都係咁大，好似我哋間房係咁大啦，然之後大家開始縱起討伐我哋2個人。你而家即刻去隔離房笑嘅，你間房咁細嘅。然之後我哋今晚就會有35個人嚟我哋間房咯，唔好意思啦。大家玩完準備瞓覺之後總結下今日啦，就係喺度搭飛機，然之後我玩到聲都沙晒，我哋就玩緊呢個因為就係 Uno 係一樣玩法，點知唔一樣。然之後聽日我諗住嚟試下呢個消腫飲料，佢話咩佢加咗好多檸檬酸同埋維他命 C， 所以係對於抗水腫好有用。聽日就試下。之後我而家又刷牙瞓覺，聽日見，睇下我消水腫成唔成功。而家我哋要去北京天壇，之後咧我哋嘅酒店去到天壇竟然需要50分鐘，然之後但係咧佢今晚就換一間新嘅酒店，所以我已經告別我嘅大房，我豪華嘅景觀，以及係我嗰個可以攤喺個地下周圍碌嘅一個地板。今晚仲諗表演，即係今晚打開係有帳篷，之後有水滑梯。
行咗唔知幾耐啊！大家睇下而家塊面係咪好光咧？但其實係好撚曬咯，因為陽光直接對咗嚟照。好肚餓。沒有這個小菜一碗。而家要試下呢個奶皮。普通，但係呢個價錢 OK 嘅，我覺得。但普通，澳門可以買到嘅味道。我而家去緊天安門，之後點解我部衫呢個樣咧？就係因為而家係超級曬到要黐線。睇到未啊？嗰個路全部係窿窿 with speed cat， 我而家好似嗰種行嗰啲健康嗰啲個粒一粒粒嗰個叫咩啊？喂！如果我仲個 speed cat 仲喺嗰個路面上係點樣情況咧？佢就會100%咁樣反饋俾我。遊戲嗰啲場景。陳姐姐還是妹妹？寵幸還是遺棄？娘娘跟你說你要穿金色，那你要穿紅色還是金色好呢？我選紅色。你就打一呢一段時間之後，佢放咗我哋2-3個鐘食飯，係，但係咧實在冇嘢做，即係我哋得閒到走嚟冇印良品。啱啱喺個巴士度瞓咗一覺啦，之後而家到咗我哋要住嘅第二個酒店，聽講係5星級，即係超級豪華。但我一去到嗰度咧，係啲路係斑駁啦，之後係鄉下地方，完全係鄉下地方。希望個酒店房嗰邊係 OK 嘅，但係而家睇下大堂咧係有5星級嘅感覺嘅。食屎！成個走廊98間房，之後我哋係第85間，所以等於話我要喺呢個無氈走廊嗰度拖勁重嘅行李箱，之後走到85號房。大家晒。還可以，我覺得張床大咗 ，OK 啦。哎呀啫，我已經宣告拜拜。我一開始仲以為咧，我嘅鼻塞係因為嗰啲扭水喺度，點知咧鼻塞塞到上嚟之後開始喉嚨痛，食咗啲藥之後，而家先10點解決。我本來諗住今日狂歡一下，一切都摧毀晒。今日係一個要去清華教書嘅課，上堂。唔係啊，我係嚟下堂，佢咪話資源呢個課室會用晒，係因為我要代課。係，我係呢度人文學院嘛，之後我要教。就唔知邊諗。食完之後咧，一餐澱粉同埋啲糕搞到有啲眼瞓。開始打狼人殺係咩玩法？問好。第一次出現在你的道裡面。哎呀！我 Pokémon 好中意佢。對，去過。跑嚟啊！信唔信我將佢掉落去啊？你再唔聽話，即刻將佢掉落去啊！信唔信啊？吓 come on！ 我嚟咗幾多次，我唔想要今次嘅 travel 咁唔開心啊吓！我點解要上跳？好得意嘅個，好揈。北京嚟到最大一個感想就每一間公廁永遠唔係有人吸煙，就係地下個煙頭，即係個煙頭仲未熄嘅，散發緊一陣二手煙或者三手煙嘅味道。又揸咗半粒鐘車，而家嚟食北京烤鴨，我唯一一個識嘅北京菜。我覺得有啲
成台係咁樣，之後有少少寒酸嘅北京烤鴨。尊敬的顾客朋友，大家好，请车编号为京肥市北漠 P， 请银色乘摩车现银合作。可以諗到個味道，但唔係唔好食嘅，可能咁樣咯。因為呢個牌面嚟講，佢唔係一個。好嗎？再玩？你再玩？我哋班車第一名到，你班 bitches goodbye goodbye bitch。今日行美國 style。I come from San Francisco。是哪裡？我說舊金山。呢個人會唔會有啲太多咧？入嚟啦，我入嚟啦！一入嚟直接挑戰過山車嘅咩？咁 hardcore 嘅咩？喺室內館啊，好感動啊！哇，好靚啊！嚟北京食雲吞麵，之後呢個係四川擔擔麵，好恐怖嚟一個。好好奇啊，先諗先。嗨，法國去洗手間了，我在偷偷玩他的旁邊。我選2，是去了洗手間之後等 Pocket， 就是我們。現在是澳門最強高中生罰球比賽，很緊張。他罰啦！出现了几个大状况。好得意啊！这都是些什么人？喂，上咯，喂，等陣先，唔出嚟你講就唔係咁喎。嗱，平嘅，加喂，唔係嘛？喂！哇！哦 ending 啊，走啦！最好玩嘅一日到晚冇晒，8點集合，而家47分。我睇到好似人手都一個 pocket。拜拜環球。喺北京食嘅最後一餐，最後一餐咩？哦，喺北京嘅最後一餐仲飯，好北京豆汁。Hello， 豆汁，都醉。嚟啊！唔係好深喎，但覺得唔信。嚟啊！
死啦！意識癖，異食癖，意識。你有異食癖吧？點解得一個人接受到？佢飲咗佢咧，毫無反應。好得啊！食鹹魚腸。嚟食鹹魚啊！對對對，我攞食。你隻雞吧？然後，等一下，這種人。水，趕緊水，其他魚。喝完喝20塊。我吃的好正宗，不好喝，不要喝。没有在做戲，真的很惡心哦。Let's go。哦，你是說這個不要，然後這煮飯？等一下，第一口是蛋，然後進去才。中東呼吸者，你好，中級呼吸，中級。異食癖。好耐喎！搞醬我哋。如果最係精，咁你出精場咩唔出精啊？我出精嘅動作。你真係出精嚟。你唔係咯What? Bro. Last. 我哋而家幾點啊？你攞個電話出嚟。3點39分。3點39分，我哋最起碼玩到3點半，之後我正式確診唔識玩狼人殺。好簡單，連續幾鋪全部都係狼。最起碼3秒。我走啦。第6日嘅朝頭早，我哋要搭飛機返澳門啦。咁點解把聲聽起身超級清晰呢？就係因為當時嘅我呢，其實已經係病到一啲聲都出唔到，戴咗口罩啦。咁不如就等後期嘅我嚟講一下我哋回家嘅路程啦。我哋而家到咗北京嘅大慶機場，我哋而家準備就要翻。我當時太頭暈啦，我竟然走咗去 Starbucks， 我明明根本就乜嘢都唔飲得，然之後仲夾硬嗌咗杯凍嘢嚟飲，我後尾係坐喺度飲到2啖之後超想嘔就抌咗，對唔住地球。並且我今次去咗6日，我就病咗5日。之後返到澳門啦，醫生就同我講話係咩細菌感染性感冒咯。我從來未俾細菌搞到我會感冒，呢個完全係北京嘅魔力，超犀利。然後我就上咗飛機啦，我就發現呢個座位竟然係經濟艙第一排咯，真係比普通座位係大咗超多咯。我真係覺得我超好彩，就酒店有住到大間嘅啦。然之後呢個飛機又係坐咗啲咁 special 嘅座位，我覺得我係用一個病去換咗啲乜嘢翻嚟。雖然呢個窗超污糟啦，但係都係阻擋唔到我不捨嘅心情。飛機飛到一半啦，之後我就開始係咁流汗啦。我塊面係真係熱到可以煎蛋嗰種，我就知道我肯定係發燒。好彩我搭飛機之前就已經打電話急 call 我老豆，快啲過嚟機場接我。啱先直接度一下38.0，之後俾人帶咗去撩鼻哥，我人生第一次俾人截停，係截停。但係瞓咗一覺之後精神好咗好多。呢個北京畢業旅行 vlog 就嚟到呢度啦。其實一開始呢，我就保持住一個最後一次同大家嚟玩嘅心態嘅。就算係中途病咗啦，但我都覺得係同大家留下咗一個超級美好嘅回憶。希望我之後睇翻呢條 vlog 可以諗翻起你哋全部人啦。咁我哋有緣再見。